嗱，上次我同你哋講嫌市區嘈嘅話，買增城，今日就嚟咗增城啦。嗱，呢個少少嘅一個客廳，喂，掂啊？你睇下啲風先，開放式嘅廚房，再加個小圓桌，掂唔掂水啊？入嚟睇下，嗱呢度咧西廚嘅，整沙律嘅，入邊呢度炒餸嘅，哇，正啊係嘛？嗱，今日我哋嚟睇呢啲咧，即係我都唔知叫咩啦，唔知叫客院好啊，定係叫庭院好啦？呢個位置啊，宋朝嘅宋嘅，哎呀，嗱好啦，一樓啊睇完啦，咁啊落去二樓睇下，咁我哋行樓梯啦。哦唔係喎，未睇完啦，仲有個工位喺呢度啊！啊，哇，你睇下得唔得？呢個項目啊叫預契啊，你如果啊10年前啊用買港鋼嘅價錢咧，港鋼啊一間火柴盒嗰啲咧，你今日呢度10年後成棟啊，嗱你睇下呢個位置，嗰啲意境出咗嚟未啊？你睇下，哇，晶晶都係大片啊！呢度你睇下，俾老人家係嘛咁樣，即係你好似蔣介石咁，後邊企住阿蔣經國、蔣緯國啲孫啊喺度玩咁。嗱，呢度負一，咁啊落埋去負2睇啦。咁依家咧就做咗個，你睇下先，電影院係啦，跟住呢度就係停車場啊。咁啊翻嚟嘅話咧，儀式感滿滿啊！啊，正唔正啊？好啦，咁啊老細上去睇2樓啦。嗱，老細上翻嚟呢個2樓電梯嘅，睇呢度先啊。呢個係一個套房嚟嘅，你俯瞰翻出去，你睇下，依家係做緊工程，冇計啊。咁咧，嗱入嚟呢度，哇，好似酒店咁啊，5星級的家。嗱呢啲真係5星級的家，唔係5星期啊。呢邊，哇呢間再大啲嘅套房。呢度衣帽間嚟嘅，啊，即係如果喺北方嘅話咧，即係呢度就會有啲壁爐嗰啲嘢噶啦，哇，企缸，哦唔係呢個浴缸，呢度企嘅、屙嘅，啊，全部有晒啦。你諗下，煩囂咗一日之後，你望出去，啊，翻到嚟，你喺度整支雪茄嘅話，幾寫意啊，係嘛？有少少語無倫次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真係10年前喺港鋼嘅嗰個預算，你今日喺呢度買到一棟啦。當然啊，無批嘅呢啲咧，只不過係一個創意俾靈感你嘅啫。仲有就係我哋市區啊，嗰啲入行嗰啲私房啊，都要講緊呢個價啦。嗱，你睇下先，呢度拗價得唔得？哇哎呀！即係如果你唔當呢度係屋企，你當呢度係行宮，呢度可以坐到幾多個佳麗？你話俾我知，自己數。嗱，都係有陽台嘅，都係有隔音玻璃嗰啲嘅。跟住呢度咧，啊呢個位置，哎呀，唔識點形容啦，自己睇啦。啊，衣帽間又有一個喺呢度。好啦，嗱3層，成間屋就係咁啦。5球起呢一隻，啊，有興趣 call我，拜拜。